玄關洞呢係已經登錄咗指定文化財㗎啦。每一嚿石同埋呢啲樹幹、呢啲板根，全部都係青苔。好多櫻花喎，呢度靜靜地睇，冇人阻你，慢慢影。歡迎收睇《漁經日記》，我係 Micky 仔，我係堅叔。我哋已經到達咗呢個小松空港啦。好多朋友都會由小松空港直接就搭巴士就去到金澤，車程大概就40至55分鐘左右啦。咁除咗金澤之外大家亦都有冇諗過只係搭20-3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一個有1003年歷史，被譽為關西後花園嘅加賀溫泉鄉呢？加賀溫泉係由宿津溫泉、三代溫泉、片山津溫泉以及山中溫泉所組成㗎。如果響小松空港出發，可以直接搭 CAN bus 啦，去到片山津溫泉同埋加賀溫泉站嘅。大家留意返啦，加賀溫泉站都只係一個站嚟嘅啫，仲未去到溫泉區嘅。咁如果想去到呢個嘅宿津溫泉、山中溫泉或者係三代溫泉就要喺加賀溫泉站轉乘呢個 CAN bus 嘅。不過加賀溫泉鄉嘅酒店大多數都會有免費嘅送迎巴士啦。大家可以留意返各個酒店嘅送迎資訊啦。嚟到呢一個就係 JR 嘅加賀溫泉站啦。好近嘅呢個位就係旅館迎送嘅巴士場啦。見到呢啲1架、2架、3架、4架全部都係一啲旅館迎送嘅巴士啊。喺呢個旅館迎送巴士前少少就係一啲 CAN巴士嘅等車嘅位置啊，所以都相當之近嘅，同埋好方便啦。呢度就係 CAN巴士嘅站啦，咁佢都好清楚寫咗呢幾條線嘅巴士時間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咁呢度亦都寫咗係500yen一轉咁啦。咁會有1日券嘅，咁大人就係1300，小朋友就650嘅。加賀溫泉站都幾方便㗎，對出就已經見到一個大型超市啦。間超市都幾大㗎，有齊啲手信店啊、餐廳啊，同埋一啲居民日常百貨都有。加賀溫泉站呢個超市真係唔錯喎，我哋買咗啲咩 lunch 嚟食下呢？就係呢個非常超抵嘅原條鯛魚啊，只係980yen。哇！睇下個樣，原條喎，都幾新鮮㗎，你睇下，只係港紙嘅50零蚊，哇！真係好誇張啊，好抵啊！跟住就每人買咗個親子丼啦，加埋呢個士多啤梨，呢個全餐只係2700yen啫，幾抵！我哋已經嚟到咗呢個宿津溫泉啦，咁而家嚟住呢間就叫法師喎。睇落去係咪好古舊呢個門面？其實呢座咁嘅玄關洞係已經登錄咗指定文化財㗎啦。咁呢度隔離就有一棵幾古舊嘅杉樹喎。呢棵黃門杉已經有400年嘅樹齡㗎啦。酒店就有免費 shuttle bus 嘅，咁就喺2個 JR 站都有得接送喎，就係加賀溫泉站同埋宿津站啦。呢度就係大門嘅入口，大堂都睇落去有啲歷史感，都幾 grand 嘅。前面就係 reception 啦。呢間溫泉酒店已經有1003年歷史啦，所以擺啲嘢都特別有歷史㗎。有個 souvenir shop 啦，可以買下手信嘅。佢呢度好得意喎，佢呢度好似有啲展示品，但係佢係賣喎，其實係古董咁嘅樣。係啊，買一件少一件嗰啲真係中意呢啲嘢嘅人可以嚟
手勞下要翻去珍藏下，價錢都真係唔係幾划算。你望下呢個，雖然係一個好靚嘅碟，但係12萬英喎。可以坐低飲下 welcome drink。好簡單嘅嘉禾棒茶同埋檸檬水咯。呢間酒店都幾大，行下好似迷路咁，又有啲庭園睇下之後呢，又有嘢飲嘅喎。行前少少呢，就有賣茶具嘅地方喎。咁睇見呢，都幾靚嗰啲茶具。其實間房都係用緊呢啲啊。食飽飽行都幾舒服。睇到呢啲呢，原來係九谷燒嚟嘅喎。啲九谷燒真係好靚喎！哇！你睇下裏面好似有個千字文咁。哇，係喎，好犀利喎！披溫啊，睇下有咩玩先。啊，有啲書可以睇啦，3張榻榻米台，同埋呢就有機可以撳飲嘢啦，同埋有杯麵添喎。哇！呢度好得意喎，有好多講佛經嘅書可以睇，仲可以有得抄經添。我哋被安排嘅呢一間呢，就係白谷啊，咁啊大概有12.5碟嘅，咁啊入嚟嗰個感覺都幾神秘，咁啊有幾個空間啦。咁我哋首先睇翻我哋間房嘅寢室先啦。咁呢，個 view 都幾靚嘅，咁望落去都幾闊落。咁啊前面有張台仔啦，仲有啲咩啊？有2張凳仔啦，跟住出邊呢，有個露台仔啦。溫泉旅館點少得呢？有啲茶包啦，同埋啲小點可以食嘅。有個咖啡機啦、水煲啦，同埋一個電視。行出去睇下個景先，都非常之開揚喎。櫃裏邊呢就有浴衣啦，同埋一啲嘅毛巾。由個廳去返洗手間嗰邊呢，就有3個空間。咁我哋睇下第一個空間呢，就係有個洗手盆啦，同埋係擺雪櫃嘅地方啦。另外一邊呢，就係免治馬桶啦。隔離呢，就係洗手盆啦，同埋浴缸嘅。價錢呢就係2個人1晚1泊2食呢，大概3萬英到啦。咁呢佢有迎送嘅喎，就係喺嘉禾溫泉站啦，同埋宿津站啊。我哋今次住呢間溫泉旅館呢，就係位於呢個宿津溫泉嘅法師啊。咁喺養老2年呢開湯㗎啦，1003年歷史。咁我哋呢，今次呢被安排呢個呢，就係喺呢個秋之館，係874號房。咁啊呢個就係佢個 floor plan 啦，其實都幾大嘅喎。就喺呢個餐廳度食晚飯啦。晚餐時段到啦，堅叔介紹下。今餐嘅會席料理就由呢個 sake 開始啦，跟住呢，就係前菜啦，咁有沙煲沙煲啦。牛肉啦、菇菇啦，咁啊喺度烚啦，水嚟嘅。咁跟住呢，再有呢個沙司咪喎，3點沙司咪，蟹油仔嘅啦，就係煎魚啦。今餐嘅嘉禾會席 menu 就係咁嘅啦。Cheers！ 仲有熱辣辣嘅蘇吧。哇！呢個絲魚呢，超爽彈鮮甜啊！啲牛個樣都 OK 喎。繼續仲有熱辣辣嘅蟹飯同埋毛切。呢個呢係三文魚沙律，但係擺到咁厚嚟食嘅，係咯。最後呢，就上埋呢個綠茶甜品啦。咁啊，呢度嗰一點啊，堅叔。我覺得咧，成餐飯咧都算高質啦，個牛肉咧好食啦，鮮甜啦，刺身都幾正，同埋咧呢度係過室食啊，私隱度高，好舒服坐得。
咧就有女湯艷明啦，同埋男湯風明。大家早晨啊！我哋食早餐啊！今日嘅早餐咧都幾豐富，有啲刺身魷魚啦，同埋呢個係咩魚啊？呢個咧侯黑一夜干啦，同埋蝶魚嘅，好似都幾香喎。係啦。咁其餘咧就有啲豆腐啦，仲有呢個嘅花腩嘅拼盤啦。咁啊，當然就係有飯有湯噶啦。出去庭園散步下。而家咧同大家行一行呢個法師溫泉旅館入邊嘅一個庭園公園。呢個庭園公園呢，出名係咩呢？就係呢啲綠油油嘅青苔啊！呢個青苔公園咧係十分之有名嘅。咁啊，見到呢度啲青苔咧都真係幾厚喎，真係連棵樹都有喎。係啊，好靚啊！佢滿布咗周圍啊！成個庭園都係青苔啊，所以你話佢空氣啦、濕度啦、溫度咧，都係好適合呢個青苔生長，亦都係咧空氣好好先會有機會有嘅。所以咧，應該咧靈氣十足啊，非常之舒服啊，負離子極高，仲要聽下有啲雀仔聲啊、寧靜嘅風聲啊，真係好舒服，好靚。呢度咧滿地都係啊，踩落去咧軟腍腍，同埋好厚身㗎嗰啲青苔，真係好靚，感覺上咧去咗異世界咁樣啊！每一嚿石同埋呢啲樹幹、呢啲板根，全部都係青苔，好靚。呢張真係一張大自然嘅地氈，毛茸茸咁，好舒服。酒店對面咧已經係總湯啦，入浴料咧就500，8點至22點都可以浸。呢個就係宿津溫泉 Can Bus 嘅站啦。咁咧對面就會見到一個咧竹湯㗎。睇下竹湯先。哇，都幾多位坐喎，有10個人都可以坐啊！仲要咧有46度喎，都幾暖啊！出晒煙㗎。溫泉街咧都有啲食肆嘅，咁啊包括呢一間咧可以食到啲串燒㗎啦，食烏冬㗎啦。遊客咧一眼睇晒就冇嘅，亦都比較清靜。有間租車公司同埋咖啡，好多櫻花喎呢度，靜靜地睇，冇人阻你，慢慢影。沿住河邊全部都係啊，好靚啊！哇，真係好靚啊！浸淫於花海之中，瘋狂打卡啊！如果響今集出發咧，可以搭北陸新幹線，最快咧20分鐘，亦都可以咧搭 IR 石川鐵道嘅普通列車啊，大概50分鐘。兩者咧都同樣係到達加賀溫泉站嘅。至於呢4個溫泉區咧，主要嘅移動方法咧，都係咧乘搭 Can Bus 嘅，每程咧就500N。咁另外咧，仲有1日嘅乘車嘅 passport 嘅。今次咧，我哋會去其中3個溫泉區，包括宿津溫泉啦、三代溫泉同埋片山津溫泉嘅。至於山中溫泉咧，我哋已經有另一條片作詳細嘅介紹啦，大家咧可以睇返。辛苦晒大家睇到呢度啊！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最緊要訂閱埋啊！下條片見啦！
Suki 耶，打滿足古哇！